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雪君。Hello，我係悠悠。咁今日要同大家介紹一隻最新嘅平板，呢隻牌子嘅Doogee 係呢隻係國際大牌子Doogee叫道格呢個牌子，同埋佢係一隻大 size 嘅屏幕嚟㗎，12寸嘅，12寸非常之，如果睇戲啦、睇劇啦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呢度。我哋呢隻平板咧仲係大內存嘅喎，佢係32G加256G嘅，所以佢個儲存啊完全非常之夠用嘅，同埋佢32G咧打機啊或者係做埋文書啊都唔會卡嘅。唔知大家熟唔熟悉呢個牌子咧？Doogee呢個牌子，佢其實咧在香港啊或者係美國啊其他國外嘅國家咧，佢哋都係賣得非常之好嘅。而且呢隻牌子咧，佢係專登做埋嗰個國際版嚟㗎，所以佢嘅酷歌系統咧都係非常之穩定㗎。佢係一個都做咗好多年嘅一個牌子嚟㗎，所以佢嘅質素咧都係非常之穩定啊，好唔錯嘅。大家都可以睇到佢嘅屏幕係好清晰嘅，你睇呢度。有 YouTube 啦、Google Play 啊，呢啲全部都有晒㗎。最重要咧，佢係一隻雙卡雙待嘅平板嚟㗎，可以插2張 SIM 卡嚟嘅。大家可以睇到呢度有2個卡槽嘅，所以如果你屋企有備用卡或者係冇地方可以插卡，你可以插2張卡落去，雙卡雙待比較方便啲。咁你都可以做埋一個裝埋 WhatsApp 啊，同人哋傾偈啊、視頻通話呢啲都冇問題嘅。佢呢個型號係 T36呢個型號嚟嘅，你睇呢個係8G加24G RAM 可以變成32G。佢個安卓系統咧，佢係15嘅，都係最新嘅版本。佢屏幕咧都係速度都係非常之快嘅，唔會卡嘅。你睇呢隻平板咧，佢個硬件啦、配置啦咁好嘅情況下，佢個軟件都非常之唔錯啦。因為大家買華強北嗰啲平板係為咗咩？都係為咗睇戲嘛，為咗我哋個裡面嗰啲軟件嘛。我哋呢度寫住送1機1碼，咁大家都知道1機1碼睇戲啦係非常之穩定㗎。咁我哋呢個 Apps 咧都係我哋獨家嘅 Apps 嚟嘅，獨家會員 Apps 嚟嘅。佢呢個 Apps 可以睇晒所有嘅，睇直播咧可以睇到大陸啊、香港啊、日韓啊呢啲唔同國家嘅直播台啦。咁裡面仲有可以睇埋電影啊、電視劇啊、M+D 加呢啲都可以睇到嘅。咁因為好多人睇大陸劇咧，好想睇到最新嗰啲大陸劇係嘛？我哋都係同步更新嘅。譬如咧，佢今日更新，你今日都可以同步睇到嘅啦。因為依家好多人都好中意睇大陸劇啊嘛。咁呢個舊片啊、新片佢都有埋㗎啦。佢最重要咧，佢係可以一個 Apps 睇晒所有，仲有好多臨時中意嘅體育、粵語體育佢都有晒嘅，粵語波啦、粵語其他體育台啦，全部都有。所以我哋呢個係送嘅，加埋一齊俾大家嘅。咁頭先都講咗啦，佢呢部機打機都冇問題嘅係嘛？所以依家咧，我哋仲有送1秒天馬俾大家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1秒天馬係一個咩遊戲啦？佢係一個離線可以玩嘅遊戲，就相當於你冇網絡啊，或者係坐飛機嘅時候完全冇網絡嘅情況下，佢都係可以打到機嘅。無聊嘅時候可以玩下啦，或者係依家暑假啦，你帶翻去俾你個孫啊或者孫女啊玩下都非常之唔錯嘅。所以咧如果你有呢個需求嘅話，要同我哋講一聲，我哋店員咧會幫你裝好呢個1秒天馬，同埋送一對手掣。咁除咗呢啲咧，我哋仲有送 keyboard 啦、滑鼠啦，仲有送一支筆，仲有一個皮套，仲有芒貼。然之後咧送咁多嘢嘅價錢係幾多咧？呢個價錢1380，非常非常之大話，一個大牌子，一個大屏幕，一個大內存，同埋有1秒天馬會員 S 嘅情況下，得1380喎。如果大家有需求嘅話，快啲過嚟睇下啦。咁接嚟同大家介紹一隻聯想嘅迷你版嘅插卡板，佢呢隻係9寸嘅 size，9寸咧比較細隻啲。帶出街啊，或者係揸到手上咧比較方便啲，好似一個掌上機咁樣，係好細隻嘅。最重要咧，佢係支持到插卡嘅。我哋之前嗰啲11寸啊、12寸啊嗰啲全部都係 WiFi 版嚟嘅，唔可以插卡㗎。呢隻可以插到 SIM 卡，所以非常之適合屋企如果冇 WiFi 啊，或者係中意帶出街出嚟睇戲啊，或者係當佢一個電話都 OK 嘅，因為有 SIM 卡嘛，非常之方便嘅呢個。
咁佢始終係聯想呢個牌子嘅，所以屏幕咧一定係唔使講啦，都係非常之清晰嘅，同埋速度都係唔會卡嘅。佢一樣都係國際版嚟㗎，有 YouTube 啦、Google Play 呢啲全部都有晒㗎啦，都係一樣可以 download WhatsApp 去傾偈都冇問題。同埋咧，佢都係支持到 SIM 卡加內存卡一齊嘅，兩張卡可以插落去嘅。而且咧，連上個鏡頭咧都係非常之清晰嘅。如果你帶出街錄視頻啦，你攞到手咧，你都唔會覺得攰嘅，都係啱啱好嘅。你睇，我要打電話。打電話都得，係遮住你塊臉顯瘦。咁我哋依家呢隻咧，賣緊咩價錢？880蚊，係一隻唔超過1000蚊嘅平板。最重要嘅一點咧，我哋一樣送埋嗰個會員 Apps 俾大家，一機一碼嗰個。一機一碼嘅好處係咩咧？頭先講過啦，係可以非常非常穩定嘅睇直播啦，睇電影電視劇啦 ，M 加 D 加呢啲都有啦。咁直播咧，我哋係可以睇到大陸啊、香港啊、日韓呢啲唔同國家嘅直播台，非常穩定嘅。同埋咧，電影啊、電視劇啊，都係大陸、香港、日韓美劇呢啲全部有晒。同埋最新啊，或者係教劇咧，佢都有晒㗎。如果你中意睇教劇，你都可以在裡面揾到。新劇佢都可以同步更新，咁 M 加 D 加都可以睇埋嘅啦。仲有我哋最中意嘅粵語波，佢都有晒㗎。呢個係佢嘅好處。但係呢個價錢咧，佢只需要880蚊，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實惠嘅一個平板嚟㗎。所以如果有需要嘅話，都可以過嚟睇下。同埋有送呢啲啊！哦，仲有送呢個筆啊、鍵盤啦、keyboard 啊，佢都係有送嘅，仲有送一個圖。芒貼都有送。面前呢塊嘢咧，大家估下佢係充電寶咧，仲係一塊磚咧？呢個係我手機，呢個係佢，係嘛？好似比你嘅手機仲要細啲喎。係喎。細好多，大家睇。咁細一隻，咁佢係一個咩產品咧？投影機。投影儀。咁細隻嘅投影儀，大家有冇見過？同埋佢係 DLP 嘅鏡頭喎。咁細嘅 DLP 嘅鏡頭嘅投影儀真係未見過，第一次見我都係。佢係咩牌子？聯想、華強北、熱文牌子啦，大家都熟悉嘅聯想嘅牌子嚟嘅。咁佢呢隻咧，除咗佢係 DLP 嘅鏡頭之餘咧，佢仲係一個自帶電池嘅，你係可以帶出街，唔需要插線都可以睇到嘅。因為我哋之前嗰啲投影儀咧，佢係要插咗嗰啲插蘇先可以睇到，係嘛？依家呢個唔使，係有埋帶電池嘅。呢度佢可以調大細聲啦、上下啦都可以呢度撳嘅，仲有佢1秒咧對焦，係你撳呢個掣咧即刻好快對到焦嘅。DLP 係咩鏡頭咧？佢係美國正好嘅鏡頭，咁比我哋普通嗰啲LCD 個鏡頭有咩唔同咧？佢更加光啲，同埋更加清晰啲。就係相當於你如果在屋企你唔使完全拉下你嘅窗簾都可以睇到嘅，有少少光啊或者係光啲都係可以睇到嘅。因為 LCD 嗰啲咧睇係要熄晒所有窗簾啦，要暗啲先睇得清楚啲，係嘛？呢個唔使嘅，係嘅。同埋我哋呢隻咧佢係有送個支架，你可以擺喺嗰度，自己調嗰啲，仲有送個可以調角度嘅，你自己調上調下左右啊，全部都可以調到嘅。最重要佢真係好細隻，帶出街係非常之方便嘅啦。頭先都講到啦，佢係有電池㗎啦，係嘛？我哋呢隻咧佢係6000毫安嘅電池嚟嘅。依家咧我哋試下佢個鏡頭畫面俾大家睇下，大家可以睇到咧，我哋呢度都係光嘅情況下嘅效果都係非常之清晰嘅。咁依家咧試下熄晒所有燈嘅效果俾大家睇下，我真係覺得呢個效果咧都係非常非常之唔錯㗎啦。同埋咧，我哋都係會裝埋嗰啲睇戲啦、睇電影嗰啲俾大家嘅。所以如果你有需要買投影儀嘅話，真係可以過嚟睇下呢隻，我覺得非常之靚嘅啦。咁呢隻投影儀咧，我哋係賣緊980蚊。接落嚟咧，同大家介紹一隻風力非常之大同埋大電池嘅風扇，佢有佢係一個8000毫安嘅風扇嚟嘅，可以續航時間非常之長嘅，10個鐘差唔多。咁呢隻風扇咧係非常之適合中意出去行街啦，因為依家行街出面真係好熱好熱，如果你冇去到商場嘅話冇空調嘅話真係頂唔順。我哋係中意出去爬山啦，係咪？爬山真係呢個天氣超熱，或者係你係在戶外工作嘅朋友咧，佢都係非常之啱你嘅，因為佢續航時間大、風力大，
我哋依家試下佢嘅風力咧，佢係有5個檔嘅。依家悠悠試下，依家我哋調到5檔，你睇風力係非常之好嘅，最重要上行時間長，同埋咧佢個設計咧都係非常之貼心嘅。我哋呢度咧係可以夾到你個褲腰上面嘅，係咪夾住之後擺喺個件衫裡面，之後佢係可以一路咁樣吹住你，你成個衫咧都係涼嘅，會俾風吹到嘅。咁因為我哋夾到褲腰上面咧，呢邊咧仲可以夾住你嘅衫、你嘅上衣，因為嗰啲風咧先唔會被跑咗。仲有咧，呢個仲可以擰嘅，我擰過嚟，因為我哋有啲人中意孭嗰個背囊嘛，係嘛？咁呢條係有條繩嘅，你可以咁樣夾住對住吹都可以，我哋係擰另外唔同角度都可以㗎。你想點樣夾點樣吹都 OK。仲有呢個，仲有個支架可以擺喺嗰度吹住你都冇問題。最重要咧，頭先都講咗啦，佢係適合行山者係嘛？呢度仲有個燈，係有3個模式。依家係第1個模式，你再撳一下咧，佢係閃下咁樣嘅。再撳一下咧，佢係急成閃，就係閃得比較快啲嘅。呢個咧係有3個顏色，悠悠賣緊幾錢？呢個價錢120蚊。仲有呢隻4個顏色，好靚係嘛？佢呢隻係新出嚟嘅水霧製冷風扇。就係你呢度，大家睇到呢度打開有個窿，你可以自己加嗰啲自來水落去。呢度咧佢都有個半導體可以製冷嘅。咁你加自來水之後開咗呢度，大家可以睇到依家悠悠試緊咧嚇，佢有嗰啲噴霧出嚟嘅喎，同埋你開到呢個製冷咧，佢嗰啲噴霧噴出咧係會更加涼爽啲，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同埋咧佢都係一樣可以有5個檔可以調嘅，佢最大咧係調到100檔。佢最大咧係可以調到100檔嚟㗎，你睇係嗰啲水霧都非常之細嘅。你開咗水霧，我哋係未開水霧咧，係兩個感覺嘅。呢個開咗之後非常之涼快。仲有佢呢度係仲有可以掛住嘅，仲可以當一個支架咁樣頂住都 OK。咁呢隻嘅風扇咧，我哋係賣緊88蚊。88蚊。咁視頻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有中意我哋嘅產品嘅話咧，歡迎大家過嚟我哋鋪頭咧購買，或者係加我哋微信郵寄都可以嘅。咁我哋所有嘅產品咧都有1年保養嘅，有咩問題咧可以微信聯繫我哋，或者係過嚟我哋鋪頭揾悠悠啊，解決你嘅售後問題都冇問題嘅。歡迎大家過嚟，拜拜。拜拜。從呢度華強北地鐵站 E 出口行過嚟，之後要認翻係 E2出口哦，唔可以行到 E1去哦。即係呢度係有個 E1嚟嘅，你睇。即係呢度有個 E1嚟嘅，但係 E1咧佢比較近啲，但係咧佢全部係樓梯嚟嘅，有行3層樓咁高嘅樓梯，所以我哋一定要行翻認翻嗰個 E2，之後從呢度開始。之後都要直行，一路咁樣行過去。咁我哋依家可以睇到一個自動電梯，都要係一路上去。咁到呢度可以睇到 E2出口呢個標識。出嚟之後睇到中國移動呢個店鋪，之後一路咁樣向前行。咁在呢度咧，我哋可以睇到翠格通訊市場經濟大廈。之後從左手邊入去，一直行落第4間鋪，記得係 D01鋪喎。咁都可以認到小光同悠悠呢個牌。